總價46萬買湖景精裝修嘅大三房，你冇聽錯，就係總價。呢度咧係華柏嘅一手新房，而且咧係現樓現證嘅喎，可以見到我哋嘅山景湖景，而且咧就係我哋身後呢一棟啦。我哋一齊上去睇下示範單位。我哋而家咧就上到嚟呢度啦，係3樓嘅。如果你樓層高啲咧，其實景觀會更加好睇。對面咧就係我哋嘅別墅區啦。呢度別墅區100幾萬就可以攞低啦。我哋下期先影啦。我哋先睇下呢度嘅示範單位。咁呢度咧入門處喺呢邊，嗱呢度入門處嘅，佢係屬於細面積嘅，但係咧都係做到3房2廳2衛嘅鞋櫃嘅位置啦。廚房呢度仲帶咗一個細細地嘅陽台啊，晾衫咧係完全冇問題嘅 L 字形嘅廚房設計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餐廳位置，客廳都算闊綽噶啦，呢個平方。咁我哋先睇第一間房，第一間房可以見到我哋嘅陽台同款嘅景觀啦，可以作為一個長輩房。呢度咧係乾濕分離嘅衛生間。第二間房咧可以作為一個兒童房，兒童房仲可以望到我哋嘅湖景喎，呢個景觀真係正啊！跟我哋睇下主人房，主人房咧同樣都係有個衛生間嘅，同樣望到嘅都係我哋嘅別墅景觀同埋湖景。感興趣嘅朋友可以喺下方留言，我發詳細資料俾你。